拍翻段片，翻去俾你啲朋友一齊分享下啦。你想細路早熟啲，即刻嚟 OK 啡粉便利店及各大小報攤買翻本俾佢哋睇啦！今期仲有偷拍豪放女換內衣，海報1張㗎。不雅玉照上頭版，唔想睇，唔想睇，想睇，唔想睇，唔想睇都要睇，因為唔睇好蝕底。冇綜援，好嘥苦；有綜援，好辛苦。大人細路哥，小步女性唔怕多，一本在手，笑呵呵。再咁搞落去，李嘉誠都可以攞綜援啦！多謝晒喎政府。索氣，你嘅經營好靚女，傳說香港有100億女仔，你又今日溝咗未啊？哇！雜誌有攞睇，唔使睇4仔，最啱細路仔，家長買本翻去一齊睇啦。絕頂露骨，絕頂鹹濕，你又睇，佢又睇，我又睇，齊來營造色慾都市。政府有振興經濟措施，要錢嘅隨便攞，名牌手袋、眼鏡、衣服，全部有津貼。酒店旅遊仲有特別優惠添。振興經濟，香港你哋都有份。今日攞咗未？綜援，中錯門，申請綜援，編號門。想攞睇有攞睇，想睇特首，下期就有。怕乜啫？都冇人理嘅。政府綜援漏洞多，加綜援仲易過阿婆啊！哇！你問阿強近排點啊？近排點啊？蝕咗3萬到，唔緊要，揾政府啊嘛，借翻30萬都得啊！我哋窮人嚟㗎嘛。想買嘢拎綜援啦，想遊埠都係攞綜援啦，一經批核，衣食無憂。你申請咗未啊？想睇冇得睇，想睇唔俾睇，慘啊！喂，正又有新閃卡啦！好打我稻草人，免費又易揾，打完拍拍攞油就走人。多謝晒演員，我哋俾啲掌聲啊！唔阻你哋食飯。